好啦，知啊，好簡單啫。咁啊，今日咧就係一個非常之靚嘅時段啦，星期五晚啦，而且係呢個7點鐘啦，黃金時段啦，然後仲有一部咁正嘅電影啦，《Mortal Kombat》最重要係咩啊？就係呢一個咧，我哋係第一次嘅時候咧，我哋係第一集嘅時候咧，我哋都有做過呢個包場活動嘅一個重要嘅回憶嚟啦。咁好難得咧，今次咧院線啊，同埋呢一個片商咧，亦都肯配合啦，我哋可以再一次咧一齊睇呢個續集咧。最緊要咩啊？係啦，咁啊多謝我哋先啦。咁啊最簡單咧要點做啊？咁你而家趁而家開場之前咧，得閒咧，咁啊而家咧請各位攞出你嘅手機啦嚇，你記得咧打卡出 story， 叫人哋嚟睇。因為有分鐘呢一部戲咧，如果啊票房唔好咧，一嚟可能冇第3集啦，二嚟亦都冇即係可能咧，我哋亦都冇再得包場咧睇第3集啦。所以趁而家得閒，係咪咧？大家咧趁而家咧就已經攞出你嘅手機啊，是但影啲咩都好啊，影咗戲飛啊或者點啊，即刻貼個 story 就叫人哋啊快啲嚟睇啊，話咩好好啊！咁完場嘅時候咧，再出多個睇完啦，真係超正啊！拳拳到肉啊，點咁啊記得啦。我睇下有冇人冇做到先。有。成龍冇做啊，掛住食嘢嚇。掛住食嘢。好醒有啊，我等埋啊。咁啊，大家我見過有好多人嘅有趣答案啦，就話咩最期待一陣會出現啲咩畫面啦。咁啊，有人咧，我覺得好，我唔知佢有冇入場。我分享一個，我見到一個咧係話，我期待阿 Ken 俾人打死。點解笑咧？大家知唔知係咩原因？阿 Ken 唔喺呢一個電影嘅世界啊，阿 Ken 係喺街頭爆，佢係撈亂咗啊！佢以為阿 Ken 係真人快打咁啊，第一次真人快打仲有個角色就係咩撩 Ken 啊、空拗啊、咩十師傅啊、Scorpion 等啦。咁呢一個係我見過一個最有趣嘅。你想拍片啊？喂，大家舉手耶啦，咁佢再影響個交態。最後排冇舉咯，快啲！合作咯，呢啲咪合作咯，最緊要合作咪有得再跑場咯。多謝一王，多謝大哥，多謝大哥得㗎啦。多謝。咁啊，今次其實都好趕急嘅，因為成件事就喺我出差嘅時候發生嘅，即係所有嘢就係我喺新加坡啦、靜啦，咁啊都靠院線啊，即係電影商配合咧，咁啊終於咧就可以好快咧咁啊促成啦，咁啊亦都非常之多謝大家啦。首先大家記唔記得今日睇嗰套戲叫咩名啊？知唔知啊？真人快打2，冇錯啦，真人快打2啊，或者 Mortal Kombat 2啦，咁就係一套咧。有冇入場？有冇 check 身份證啊？大家有冇啊？因為上次係有人係真係入場，係上次係拉士話嚇，我唔知呢套戲原來係18禁㗎咁樣，咁係好多謝大家，即係今次即係吸取咗教訓啊，咁啊做得足啲啦，咁我哋。有篩選過啦，即係如果你未滿18歲係不能觀看嘅，咁啊呢一套係非常之正嘅戲嚟嘅，因為第一集咧就其中我有個朋友喺嗰邊咧係去到某啲鏡頭佢就係唔夠膽睇另歪面嘅。唔係成龍啊，唔係成龍。我見到你望佢側邊咁樣望一望你啊。點解驚嘛？我唔驚啊。咁啊，我好期待一陣咧就會即係一樣啦，一如以往咧同上集咧有好多嘅。即係精彩嘅武打場面啦，同埋故事唔知會點樣走向啦，咁呢個我非常之期待啦，咁好啊，我哋而家準備影。好啊，咁啊，大家全部集中喺中間嗰幾行，喂，坐滿去啊，唔該。而家請大家進行動物大遷徙先。因為阿達哥好好啊，佢特登同我哋講就即係留起，唔好要大家坐得咁辛苦，所以就盡量俾大家。我哋前面嗰啲係唔會有人要坐嗰啲頭㗎。我哋要交張差先，麻煩大家坐滿咗中間嗰度先，係。快著手翻嚟得。我哋應該冇嘢好做。
咗咯。我呢個咪得咯。唔係中間嗰啲唔使喐㗎啦，喺側邊嗰啲啊。坐係啦。就坐滿中間係嘛？係冇錯。 OK。留翻個中間位俾阿大雄得啦。你嚟咩啊？真係係合作。係拍檔拍檔。Thank you，唔該差唔多。得咗。睇下。唔該。大角色要邊個位啊？大髀位。坐大髀。大髀位。我哋托住。影相啦，影相。後面嘅朋友可以坐，即係坐高啲咁都得㗎。係。親前啲。即係試下接起張凳，跟住坐喺嗰個接住上得㗎。你明我意思啊嘛？咁都坐高啲。咁都接住。即係坐高啲嘅。試下先。會阻住今晚做咗。要低炒翻上嚟。我係整埋個嘢喺度先。3、2、1。舉手後邊嗰啲舉手都睇唔到啊！預備3、2、1，耶！記得眯埋眼。咁係咪做咩 A 啊？做咩 A 啊？係用 T。好，預備。預備一齊嗌大趙福利真好啦！預備3、2、1。大趙福利真好。OK，thank you，拜拜。大家咧記得咧睇戲點啊？熄手機啊嗰啲啊，唔好做個文明嘅觀眾啊，OK。